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歡迎收睇我哋達摩賽馬頻道啊！記得未訂閱我哋頻道嘅朋友仔，快啲訂閱我哋啦，同埋 share 俾啲 friend 睇。咁啊，撳埋個鐘仔，記得 like 我哋啲片，下次出心水即刻睇得到啊！我哋上一次啦，好似我哋俾咗第一二場啦，咁啊第二場咧，我哋俾咗呢個佳運發啦，同埋比特星嘅。咁當其時又係未出賠率嘅，呢個佳運發就好唔好彩啦，咁啱就喺臨衝線嗰一刻咧，先至俾呢個維港激流趕過咗嘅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就都可以執翻條位置 Q 都唔錯㗎。咁啊，北地連馬我哋都有講過啦，佢快放啦全程咁啊，但係最後尾跑翻嚟冇散到喎，咁所以攞咗個第一啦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哋唔會灰心嘅，我哋依然係會繼續為大家去揾心水馬啦。咁啊，希望可以繼續幫大家贏錢嘅。咁啊，另外有件事提一提大家啦。咁啊，嚟緊咧禮拜日咧呢個4屆法國冠軍咧紀仁安啊，就會係客串期滿啊。咁啊，佢當中咧會有4匹坐騎嘅嗰一日，咁就包括係呢個小飛俠啦、開心果、猛將興同埋呢個風神嘅。咁啊，但係要數到咧最勁嗰隻咧，都覺得應該係風神㗎啦，最有機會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啦。咁今次去跑2000米嘅，咁啊回顧翻啦。咁啊，紀仁安今次嚟客串啦，嚟香港咁啊嚟咗上陣164場啦。咁啊，當中咧贏咗15次，咁啊19次攞咗個亞軍，16次就第3名嘅。咁啊，所以成績都算唔錯啦。呢個幾有騎功嘅一個騎師嘅，所以大家都不容忽視啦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即係講一講今日啊會俾咩心水馬匹大家啦。好，我哋睇翻啊第3場呢隻8號線路萬里啊。咁我睇翻資料先，呢一隻馬咧其實咧上季咧係喺由容天鵬馬房轉過去嘅。咁咧但係其實咧容天鵬馬房嘅時候咧就成績都未係咁理想嘅。但係一轉咗過去蘇偉賢馬房之後跑咗2次適應咗之後咧，呢隻馬係從來都未跌出過頭4嘅。咁所以可以話咧呢隻馬咧係蘇偉賢馬房入邊一嘅比較有實力啦、中心嘅馬之一嚟嘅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咁其實上2次咧都係由呢個班德麗去騎嘅，但係咧大前次咧就係潘頓自己親自騎翻嘅喎。咁嗰陣咧都係孭緊個頂磅咧135磅，喺5班衝翻個第一翻嚟嘅。咁最後尾跑完嗰場之後咧，就幫呢隻馬升班咗嘅，咁成績都唔錯嘅。咁所以其實今次咧再配翻用潘頓去騎翻呢個線路萬里咧，呢個部署都係非常之適當啦，同埋因為潘頓對呢隻馬都係好熟悉不過啦。咁所以由佢騎翻自己都係幾好嘅。咁再加上咧，其實今次咧抽翻個靚檔1檔，其實上次咧咁班德麗騎都已經騎過1檔2檔嘅啦，即係呢啲內檔位冇問題嘅，即係佢個發揮咧騎1檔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所以呢一隻咧，我哋決定係會攞嚟做膽去穩陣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二隻咧就會講一講呢個2號嘅進路星啦。咁2號進路星咧，其實艾少麗咧佢連騎咗2次嘅咯喎。咁而最近呢2次咧都係入 Q 喎，賠率都唔差㗎。我哋睇一睇翻嗱，前次咧呢隻馬咧其實進路星咧11倍，咁啊攞到第1名啦。咁啊上一次咧就9.6倍都攞咗個第2名，輸俾呢隻榮利雙收嘅啫。咁榮利雙收上次都係贏得好勁啦，彈得晒啦。咁但係之後加咗6磅，我哋上條片都有講過啦。咁就覺得睇死咗佢啦。咁結果佢都真係冇第2次冇跑翻嚟嘅。咁好啦，咁再數啦。咁其實咧今次咧雖然呢隻進路星咧冇之前抽啲檔位咁靚啦，今次抽到個8檔唔算係最好啦。咁但係其實撇除呢樣嘢之外咧，其實同翻上次嚟比咧，都係差唔多跑翻同樣嘅形勢嘅喎。佢哋大家都係冇加分啦，都係59分，亦都冇加6磅，都係134磅。咁證明啦呢隻5歲馬仔咧，其實係讓得起夠力嘅，孭得起嘅。然之後都係配用翻呢個艾少禮呢個騎師去騎啦，所以我覺得都係有機會係入到3甲嘅。咁所以咧呢隻馬咧係有望咧今次再上名之後咧係可以再上3班嘅。呢隻馬所以都係冇得飛之一嘅選擇嚟嘅。咁但係啦，咁當然啦，我哋預計啦，呢隻8號線路萬里近績都 OK 啦。咁再加上配用潘頓同內檔，所以當其時咧，如果大家睇翻如果賠率咧，我哋預計呢個應該係大熱嚟嘅。咁但係如果太熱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考慮下用呢2隻下射孖寶啦。2隻射3隻。冇錯，咁係因為咧，我哋下一關咧要講嘅心水就係喺第4場嘅。咁我哋下一關就講3隻嘅。咁2隻射3隻 total 都係6注啫，10蚊注係60蚊啊！大家賭博嘅時候豐儉由人啦。你可以考慮下睇下點樣買咯。又或者其實可以攞呢2隻其中一隻嚟做膽啦，去拖翻自己中意嘅馬仔，譬如1拖2、1拖3連贏位置 Q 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
好啦，咁我即刻睇一睇啦。第二關我哋會講邊隻咧？我哋係會講第4場呢個3號手機標勁啊！哇，呢隻都唔係點使介紹噶啦，因為其實咧喺佢初出第一次啱啱出嘅時候嗰期咧，我哋都攞咗佢嚟做封面去介紹佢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翻前幾集啦。咁啊，之前嚟講嘅時候咧，其實呢隻馬咧試集從來未輸過啊！係呢隻馬係勁到不得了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到最近呢課試集咧，雖然攞咗個第3喎，但係其實我哋睇翻呢課試集咧，佢都係熱身居多啊，所以不容作準。我哋睇一睇翻條片先。好，我哋睇翻啦，而家出閘最快呢隻咧，藍色內檔呢隻咧，就係我哋今次講嘅手機標勁啦。咁我哋再睇翻啦，其實呢隻馬咧啲步伐咧係攬得好大步，好順暢嘅，成件事係好乖巧啦，隻馬啦就唔會話好搶口啊、好八卦啊、周圍望咁樣啦。佢係一隻幾成熟嘅馬匹嚟嘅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呢隻粉紅色袖嘅美麗星辰啦，雖然最後將呢隻手機標勁趕過咗啦，但係其實佢係咁推，係咁推，推到成隻馬咧都噏上噏落咁樣。但係我哋反觀啊，睇翻呢隻手機標勁咧，其實佢入邊咧即係鬥住順放，由得佢自己流嘅啫。咁啊，同出邊嗰兩隻咧完全唔同嘅，係要用力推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自己覺得呢一隻手機標勁咧，真係 fit 到冇得頂噶啦。因為點解咁講咧？我哋成日都咁樣講。睇下佢同緊咩對手跑啦。咁啊，啱啱先講過咧，贏佢呢兩隻啦，標誌宇宙啊、美麗星辰呢啲全部都係高分馬嚟嘅。咁啊，88分、84分，我哋再睇翻下手機標勁呢個真係58分馬嚟啫。但係因為佢只係跑過一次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呢一隻手機標勁今次跑完之後，絕對係應該係會上3班嘅啦，再加埋分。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下、觀察下呢隻馬，真係好大機會可以打塔再贏啊！好，咁啊，唔使講啦，咁啊呢一隻馬講到咁勁，咁即係可能都好大機會嗰日又係大熱門噶啦。咁但係我哋成日俾大熱門咁冇意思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俾翻啲冷腳，大家去拖翻嘅。咁我哋之後就會講一講呢個8號金多喜啊。咁呢隻馬咧，金多喜咧，其實咧上次啊2月8號嘅時候，嗰次換咗人騎之後，就已經有少少唔同咗，反而係幾精神喎。因為我哋睇翻前幾次啊，都係幾人安自己去騎，但係成績都唔會話即係越嚟越唔係咁好啦。咁但係反而可能換咗人咧，就有啲新鮮感啦。咁我哋睇翻上一次啦，咁啊何澤堯騎翻喎，咁但係上次25倍啊，咁竟然可以湧到第3翻嚟喎。最緊要係講咩啊？佢啊抽咗12檔嘅，上次係全程係走外碟嘅。我哋睇睇翻條片。嗱，追愛碟嗱，我哋睇翻追愛碟橙色就呢個咧，而家跟前走呢隻咧，咁啊其實佢跑到成4、5、6碟噶啦，咁啊咁樣可以湧翻出嚟啊！咁其實呢隻馬咧都係幾叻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最撈尾咧係同一隻馬前子啊，嗱而家入邊綠色衫、紅色帽呢隻馬都幾勁嘅，佢可以同呢隻馬可以扭到去噏上噏落咁樣爭入 Q 嘅話咧，其實呢隻馬金多喜咧個表現上次都相當之唔錯噶啦，咁樣可以咁外碟湧到翻嚟，抽到12檔。但係啊，我哋今次再睇翻啊，因為金多喜。今次好嘢喎，跟住抽到最靚嘅3檔，咁我哋一見到哇，抽到3檔，上次跑到有形勢嘅話，今次真係冇得唔要佢啦。做腳嘅話，所以咧，如果一膽兩腳嘅話，我哋就即刻要拖埋佢啦。即係呢隻一定係鐵腳嚟噶啦，都係冇得飛噶啦。好，咁另外一隻腳咧，我哋就會講呢個14號嘅果然僥倖啊。咁啊，呢一隻咧，其實我哋就要講翻佢前一次啦。咁啊，前一次嘅時候咧，佢係5班啦，仲係咁啊，佢亦都係嗰陣啦，孭緊個135磅啊。咁啊，同緊邊隻喺度鬥緊咧，就係我哋早2期都有連續推薦嘅呢個盛世威風跑入 Q 嘅。咁啊，當其時都有講啦。咁啊，睇翻前幾條片，咁啊，盛世威風其實呢隻馬喺5班都已經彈得晒，絕對唔係5班嘅馬嚟㗎。咁當然之後啦，呢個盛世威風上咗4班之後咧，佢都係靠輕磅咧係可以跑入第3啦，同埋第2，兩次出賽都係上晒名㗎。咁所以呢一隻馬咧，其實同佢鬥得真係可以爭到 Q 嘅話咧，其實呢隻馬果然僥倖咧都唔會差得去邊嘅啫。咁啊，但係之後咧，呢一次前次跑完之後升班之後咧，無啦啦走咗去報咗個1400喎，所以呢個部署都唔係好明嘅喎。因為我哋睇翻呢個果然僥倖咧，之前全部報嗰啲比賽都係1200嘅，係冇報過1400嘅喎。咁所以呢個部署真係唔明，但係又俾佢咁好彩，居然俾佢跑到個第3翻嚟喎，當下15倍跑到第3 pace 都幾好分嘅。咁所以可以見得出咧，呢一隻果然僥倖咧都係個狀態都係處於一個相當之 fit 嘅狀態咧。
咁同埋咧呢一排咧都係好多超輕磅馬啦，成日都喺度跑入嚟搞搞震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都係根據睇翻啊，呢個14號果然僥倖啦，今次孭緊係117磅，全場最輕磅啊。咁所以如果你唔搏佢神經刀輕磅無啦啦彈入嚟，等可以彈粒啦，跑入名之後嘅時候，等幾時咧？係咪先？咁所以呢一隻馬咧，我哋作為一個配腳嘅話，都係一定要買㗎。咁啊冇得飛啦。咁我哋就會決定係呢個一膽兩腳啦，即係手機標叫做膽啦，拖翻呢個金多喜同埋果然僥倖嘅。咁啊或者大家可以頭先考慮下我哋嗰個孖寶下射啦，係啦，咁樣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，記得 share 俾朋友睇睇，同埋訂閱我哋啦。唔該晒你哋啊，多謝下次收睇。咁啊下次準時為大家提供心水馬匹啦，拜拜。